好，繼續挑戰拉茲尼足球連勝，睇下佢可以有幾多場嘅連勝啦。趁佢依家仲未削弱，佢打草係咪可以自動㗎？好痛，好痛！唔係，好口血啊應該話。得啦，出條蛇作騷擾下先。有點難度啊！佢直接俾我行過，好咯。可能真係要過咗1000先至有翻啲難搞嘅場。邊啦？盡量等啲石可以分散去唔同嘅地方，咁樣佢嗰個額外毒圈就可以效益大啲。毒死晒！佢個連環毒係好強嘅，只要打得中人。但係足球呢啲毛真係好適合，足球呢啲人哋一定會向前谷佢。好，再嚟下一場。噔噔！呢個避到喎。原來有條線可以睇嘅。入咗啦，好咯。兩個都出住個毒先啦。好，佢哋繼續中毒緊。點解個波喺佢度㗎？佢有啲危險嘅喎，佢有時一跳可以突然間入咗波。嚟啦，毒佢啦！佢個連續毒真係好恐怖。開始咗毒都幾難停下。哎呀 ，miss！ 真係用手即刻會 miss 咯。差唔多啦。佢又要硬撐到入去 ，OK。開始識用啦，個輸出上嚟啦。雖然佢真係好簡單，咁如果係咁，簡單又麻煩。最主要係佢就算俾呢隻啦，係西里烏斯複製咗，佢都西里烏斯呢個場會唔會易打呢？就算俾西里烏斯複製咗，佢都好難發揮到佢嘅恐怖之處，因為佢係靠 Star Power 同埋綠色嗰個係嚟引發同大招啊、大技嗰啲嚟整個 combo， 佢個 combo 好強。一開始咗啲毒蛇出嚟咧，就可以好密集咁樣攞到技。好啦，得啦，唔理啦，直接行去啦。佢可以出到幾多連勝呢？呢場的確好用，彈波、彈射 Vico 都係適合喺呢個場唔拆牆，大家都冇拆牆嘅情況下 ，Vico 都會好強。西烏斯都係
冇場會幾好。好，有兩個毒，咁就可以出發下，周圍投毒啦。過嚟啦，差唔多啦，係時候殺食。我初頭以為佢呢個係中毒嘅人會直接出條蛇，不過咁樣好似仲恐怖，有啲麻煩。佢哋落唔到嚟咧，就你竟然冇死到？頭先嗰下我以為佢死緊喎。點解佢好似轉咗色嘅？頭先係呢色嘅，佢唔係綠色嘅咩？呢變咗橙色嘅熊仔糖嘅。我呢隻加埋犀利烏絲會好黑嗰啲單體角，因為周街都係。佢又轉咗色嚇，每次都唔同色㗎，原來熊仔糖。仲諗住話點解佢突然間變咗色？呢個入到條巷呢，基本上冇得走，一定中。差在輸出夠唔夠？原來熊仔糖每次都唔同色㗎，我而家先知佢 skin 係咁樣。好麻煩啊，打唔穿啊 ！keep 住都仲有人復活緊出嚟。呢個你幫手射下波啦，好唔好？都幾遠掟得。機會嚟啦！但係都拖咗好耐，佢搞到我輸出好爆炸咯。咁樣一直都唔死，一直出嚟鬆頭。我係唔中意喺上面。咁多人揀 Frank 嘅，呢個場好啱 Frank 咩？但我哋有犀利烏絲會黑到黐線喎。得啦，快速帶入去咯。好似有個位係呢度，前一格都可以彈牆入到。頭先有一場發覺呢樣得唔得？唔得，有人擋咗，試唔到住。好，高速完咗一個，又嚟下一場。冇人喺度。打唔中人。哇！佢本身已經夠煩，佢中毒會留軌跡嗰個綠色，仲難搞。得啦，靠你啦！犀利烏絲可以 keep 住大技射波，真係正。好，啲人死咗啦。好快！瞬間衝咗百幾杯。
喂喂喂，哎呀，咁就停一停先。